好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呢個樂善好施嘅頻道。而家就喺國內休養當中。因為始終冇我喺度真係搞唔掂啊。因為點解呢？老千我一定要講講㗎啦。就算我幾病幾點都好啦，都係要講講呢個老千。呢個老千我實係講，我睇咗好多啊呢幾日，因為我喺大陸冇嘢好做，睇咗啲片，真係笑鳩死你嘅。其實喺我嚟講，我自己嚟講啦。唔好計呢半個月我病咗冇得講，早期即係呢個上半個月啊，淨係中二穿一啊，日本跑馬中四重彩，真係行過立秋，但係我就冇計咁多㗎，我點樣贏點樣勝？你入咗會贏係我嘅本分，咁老實講亦都呢個月裏邊亦都好多啲兄弟姊妹照顧我幫我，我要入會要續會，其實好多人都紛紛幫助，即係講真，我好感激啲人。至於我呢兩個禮拜嘅，其實中唔中馬嗰啲其實好小事嘅啫，因為我哋呢個頻道就係都係嗰句，大家開心冇壓力。你試下入老千度啊，你唔撲街，好似呢個禮拜咁樣，其實我都唔得閒嘅。我想跑第幾場我都唔知嘅，咁我照俾晒我啲心水啦。咁老實講，老千係中。O.K.，但係中咗幾多次咧？咁我諗呢個月我自己睇都係第一兩次嘅啫。未跑之前呢場小馬唔好撚到，做世界又唔好撚到，場場都話唔好撚到嘅。跑撚完咧，鳩人呢場又中，嗰場又中，又咁又咁。再講一次，我係唔信路㗎。你話你唔撚信路，你識乜你啲馬？你跑之前講啊嘛，肯撚樣，真係狗閪嚟嘅。你跑之前告東尼搭邊個？搭蔡約翰，搭何賢，搭咩都好啦，唔緊要，你講出嚟，我信你有路嘅係真喎。第一場蔡約翰贏唔到，告東尼去，你講俾我聽中得到嘅，我信你，我醒你添，不斷都信你啊！你跑撚完先講呢條路嗰條路，講你老母閪咩？係咪先？聽到都懵啦！啲 tips 要俾人睇，咁老實講啦，多兩個手機啊，乜撚嘢 tips 都有啦，我講嘅啫嘛。今日何賢，聽日告東尼啊，屌嗱聲都唔係嗰樣嘢嚟嘅，其實都即係我係拆穿啲老千，我唔想啲老人家又好，輸到盲撚柒柒嗰啲咁樣入咗會，你就知道撲街啦。中一場係有撚排輸嘅，講老實講。總之未跑之前嘅，隻場場都話唔撚到得嘅。一係小馬，一係多新馬，屌你諗乜？我識搏，我識背嗰啲嘢，有路啊！告東尼啊，蔡約翰啊，咩呂健威啊，屌你老味！未跑之前你又唔講喎，跑撚完你又一定有路嘅，點樣喎？你就嗱星期三講俾我聽啦，邊場馬有路話俾我聽，就係咁簡單。所以我都冇辦法啦，一定要的起個人，就算而家溫度咗，仲有總面都好啦，都出嚟講講先啊！咁撚好路，咁撚多路，你跑之前講乜撚樣？你唔好跑撚完就鳩撚硬，又鳩屎又點樣貼士又點樣成？你老母閪，成日話人唔中，淨係擺出嚟，大家鬥擺出嚟啊！我額頭上面嗰啲貼士啊，大家睇翻咯。有隻自然香擺出嚟，大家睇到㗎。你中唔中啊？冇鳩噏啊？就係咁簡單。至於再講，唔係話做多幾多年，代表你係正經㗎嘛？做賊都可以做好耐㗎嘛，其實係咪？所以而家今日把聲開翻啦，開始有啲紅聲如洪鐘啦，咁就屌阿老千先出嚟，因為太耐冇屌佢啊！即係啲人咧，講老實講，冇啲人收佢咧，搞唔撚掂㗎。入會啊，4500都收啦，我買到20蚊都可以喺度啦，使得咁撚複雜咩？你睇下我啲真飛啊，各樣嘢俾你哋睇嗰啲啊，你自己睇下，我有晒㗎。入我會嗰啲全部有飛㗎，除咗星期日因為大陸買唔到。唉，而家真飛都冇啦，呢個月屌你老味睇我睇去中講喎，中喎，我都睇唔到啲咩真飛出嚟。咁但係其實呢個唔緊要，真唔真飛好閒。即係我成日話買大世界，成日去邊度買，點樣情況？有啲真係唔方便俾大家睇到嘅，真係嘅。咁但係中唔中唔關人事噶嘛，自己知道咪得咯，係咪？所以呢個老千一定要炮製佢嘅，即係成咁樣。你越講呢啲咧，即係呃啲老人家。我唔會話教個80幾歲嘅田飛喎，黐撚線嘅，教佢買馬喎。
問心講，你唔好煩我添啊！老實講，我賺得你幾多錢啊？老實講，好多人話你樂哥，你啲老千嚟㗎啦。咩點老千先？你點樣蝕底咗先？你睇貼士啫喎，乜都冇俾嘅喎。放啲入嚟嗰啲冚唪唥自願俾錢嘅喎。我唔係第一日開檔喎，我做咁耐啦，有個品牌名牌嚟㗎嘛。你唔信咪唔好嚟咯，就係咁簡單。所以都唔想多講，即係我唔同啲老千，俾張飛你睇啊，氹你落搭啊。你俾5隻馬，你點樣買啊？你唔好教埋我買先，我教埋我買點買啊？5隻買5隻4牛再複式啊？仲撚梗啦你，入咗1000蚊5000蚊會入會贏撚晒啦！你贏俾我睇啊！即係你教咗我買幾多錢嘅，我買唔多咁多就另一件事。但係你老味係咁輸嘅點計啊？輸嗰啲你俾翻我啊？屌你老味都唔係嗰樣嘢嚟嘅。輸10場唔撚會講，贏1場嘅，屌你乜樓下個二叔婆都知道。屌你老味，唉，成日都話我最好心水成日，我睇唔到都有啲咩真飛啊，啲咩成買10蚊注啊，可能買4容彩買2蚊注咁樣咯。咁屌你咩中就夠硬啫，咁唔中嗰陣時咁點計咧？所以呢個人我一定要炮製，但係只不過係話，唉，真係冇咁多耐力同佢練啊，因為太多嘢，因為我呢排身體唔好啦，大家知道啦。咁而家啦，叫做動得起個身啦，翻到酒店啦，就拍段片屌柒呢個老千先。總之大家入會唔緊要，我呢個會入唔入都唔緊要㗎。你認為合理嘅幫到你嘅，你咪嚟咯。如果唔係都唔需要嘅，其實自己買馬我唔撚識買咩？輸緊㗎。你下次啊嘛，我買乜嘢你受撚咗我啊嘛？你話我唔得，唔緊要㗎，你受撚咗我咪得咯。我貓你度你唔會犯法㗎。即係我買3倍邊，我買5萬，咁你咪受我5萬咯，冇問題嘅喎。輸咗賠錢咁解啫嘛，係咪先？咁大家咪清清楚楚咯。未跑鵪鶉咁樣樣，隻都話得嘅，跑撚完呢隻都話唔得㗎啦。潘頓屌得拉馬口咩都唔得㗎啦。你未跑又唔會講嘅喎，未跑嘅場場都話少馬又呢樣嗰樣啊，唔好撚到啊，場場都唔好撚到，識撚俾錢你咩戇鳩？唉，唔識講呢啲人啊！呢集其實都冇乜嘢好講，不過我咁耐唔見大家，都真係掛住大家，亦都證明我係冇事嘅。而家已經好翻啦，可以出嚟再屌柒呢個老千啦！屌佢就係我嘅本分嚟嘅，基本上咁希望所有人都係想入老千呢個會嘅，千祈停一停諗一諗，唔好撚亂嚟。咁撚叻嘅自己賭啦，好似我咁樣，你唔好嚟啊！我自己賭咪得咯，使乜咁樣複雜啫？收人紅錢買200蚊，收人紅錢屌又咁100啦，少又話唔得，屌你做乜？你又唔係成日中喎，成日笑人哋屌唔中？你睇下我貼出嚟嗰啲咯，你自己睇下上面貼士嗰啲，你睇翻我一大啊！而家150幾集啫，你對一對啊，有冇試過3次以上全部白晒嘅？我相信都甚少。你入咗我會就更加唔使講啦，明白啦。所以唔識點講。至於我收人續會嘅，我講到明俾你聽啊。係啊，我做手術做咗好多錢，我係希望啲人幫忙下，就係咁解啫。其實，至於你話你又話賭場買10萬8萬嘅兩回事，兩樣嘢嚟嘅，唔好混淆視聽。咁我哋做人就係咁啊。你認為幫得落嘅，咪幫下咯，冇所謂嘅，就係咁簡單。咁其他嗰啲都唔講啦。總之我出嚟嘅，而家我出翻嚟啦，屌柒啲老千啦。咁我聽日就開始啦，香港買就有啦，咁啊開始回復翻正常先得啦，唔可以唞咁耐，俾呢個老千逍遙法外，唔搞咁耐。同埋我呼籲下各位啊，邊個俾你老千搞撚完嗰啲人啊，揾嗰個五仔啊！我睇咗好多片啊，嗰個五仔搞撚到話，師傅愛你咧，搞撚到頭都大啊！其實正常五仔嗰個位係我呢個位嚟嘅，不過我做唔到咁多嘢，老實講。咁而家希望揾到五仔可以幫到你哋嘅，咁咪嚟咯。第2個師傅愛你咯，師傅前師傅後，我屌你老母就可以。咁我哋係粗口爛嚟㗎啦，我哋啲文化唔係好叻嘅，唔係好高嘅人，屌你咪屌你都唔使同你客氣嘅。我哋唔中啊，你睇嚟做咩啫？唔中咪唔好睇咯。使乜令你咁撚激氣啊？又話睇呢樣睇嗰樣，又話我哋呢啲鋪草皮啊，我鋪你老母啊，就係咁簡單啦，唔講咁多啦。咁啊，聽日再刨好啲馬先，聽日
再同大家見面。咁而家講老實講，就算光頭好咩都好啦，都照到個樣俾大家睇下先，就係咁簡單。咁今日有啲聲啦，基本上早一個禮拜之前仲係氣若游絲啊。咁啊，所以希望大家身體健康，咁啊馬嘅繼續種，邊度都唔緊要，個個都幫你嘅。但係呢個老千咧，我真係睇唔過眼。呢個仆街，佢唔死就我死㗎啦！講老實講，我死得半條人命，我都搞鳩佢嘅。呢個咁樣，即係佢引到你嘅。你認為咧？我唔拗喎，哥，我4、5千蚊好小事啫。咁你咪去試下咯。總之死你唔好同我講，我俾個電話你睇啊！我到今日為止啊，都大撚把話呢個老千係不是嘅，所以唔識點講。中招嘅啲群組啊，搬撚到自己都忘撚記晒啊！你個背一次自己有幾多個群組？屌你老味真係唔識講啊！哇，講咗11分鐘咯喎，好多謝大家捧場食飯開飯，多謝晒，唔該，聽日再嚟過。